我希望令到所有人嚟到學習嘅都可以成功。但係事實上面咧，的確會有一班嘅人啦，年紀比較大，佢哋嘅挫折困難亦都即係 Algo Force 嘅挫折同困難。咁所以我哋要解決呢個重大嘅挫折或者困難，亦即係我哋要解決客戶遇到嘅問題。舉個例啦，我哋有一個叫 Gems Panel 啦，係希望大家咧可以好快速地安裝一啲交易平台。我相信咧未來嘅教育科技咧係會不斷咁進步。以往咧我諗甚至乎幾百年前到今時今日咧都係行出嚟一個導師對所有人一齊教學。咁但係我相信咧喺26年、27年、28年呢個世界就會變化啦，甚至乎一啲開發者啦都好積極咁推動緊唔同類型嘅人工智能機械人嘅。一個導師對一個人啦，會因應受眾嗰個人去為佢創作一啲內容，就可以達至佢哋盡快獲利嘅效果。呢個就係科技嚟緊準備嘅走勢同埋趨勢，呢個咧係需要做嘅。Hello， 大家好，我係 Wing Sir， 一個研究咗量化交易策略好耐嘅投資人。即刻訂閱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去感受量化交易嘅威力啦！